大家好啊，欢迎大家收听呢条啊评论。咁咧，大家都睇到后边咧，香港胜在 ICC 呢个仲系咪一个真理嚟咧？咁啊，其实我哋要求 ICC 唔系好多嘢，正正经经去查同贪污吓舞弊有关嘅嘢就得噶啦，吓、啊、维持香港嘅廉洁就得噶啦。咁呢个系要专业去处理呢啲事，而唔系利用咗呢个廉署特有嘅调查权力啦，同佢破坏别人名誉嘅方便啦，系嘛？利用呢啲嘢去满足一啲同贪污冇关嘅，系咪？然后咧就做咗政治打压、打击别人嘅工具。呢个先就系最令人唔高兴嘅地方。咁啊，事件系好认真而严肃嘅，因为嗱，就系讲呢件事，就系讲啊，中大医学院吓嘅一个被调查事件，调查乜都唔知喎，系涉嫌有人吓，即系挪用公款、贪污。公職人員行為失當，咁呢三樣嘢完全可以係分開嘅，係挪用公款呢個係詐騙嚟嘅，貪污嗰個梗係真係有錢落袋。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咧就濫用職權去做嘢，咁但係咧係乜嘢事咧？我哋唔知。咁你就一係就乜都唔好俾人知啊，但係又唔係故意咧將個消息煽出嚟，唔係消息煽出嚟冇人會知，係咪？即系呢啲大家都好清楚，系因为咧，你话冇啊？如果你话喂医学院传出嚟，咁你就唔会有呢啲内容俾你啊？咩内容咧？系就系、是、廉政公署新闻公告，系咁咧，就系、是、回应传媒查询，证实正在调查中文大学系哪一个一。2018年成立医学中心，涉事只系负责系个负责人咧，就系中大校长段崇智太太罗文亚，系咪？咁你唔讲，我哋唔知道，你咪直情话冇，或者系调查紧，冇嘢补充。你要知嘅嘢就俾你知，唔知嘅嘢就话冇补充。咁呢下又讲多啲，又唔系。咁当然啦，呢位罗文亚女士咧，吓段崇智老婆咧。即唔会讲嘢，因为正常都系系要避忌咧。嚟二嚟咧，即系咧法例所限，其实佢系唔讲得嘢嘅，系唔可以讲，唔可以讲调查嘅内容。咁当然佢亦都要吓牵涉其中，佢要保护自己啦。当然系冇嘢讲。咁你中大或者系廉署，你系又唔好咁样系公开呢啲件事，系调查紧嘅事。你公開得，你就要講多啲嘢，係咪？嗱，即係咧，懷疑有人涉嫌貪污，公職人員行廉署表示，嗱呢個係廉署正式公開講，但係又唔好講個詳情俾你知。咁你傷咗邊一個人咧？用常識嚟講，當然係傷咗段崇智啦，同佢老婆啦。佢老婆唔係好多人識嘅啫，係咪先？段崇智就係、是。我都唔係好熟噶，嗱我就都叫做喺中大做教過幾年書，咪早就唔同曬啦，係咁啊！一間大學咧就好似個政府咁噶，咪即係另類嘅政府。咁啊，逢係政府咧咁多公職，呢啲都係半公職嘅嘢啦，係咪先？係受廉署監管嘅 public body 嚟嘅，大學係所有大學都係。咁所以佢要求嗰個廉潔程度咧係較高嘅。咁呢个系好事嚟噶，当然，但问题咧，咁而家究竟又发生咩事咧？唔知系咪？你话段崇智个名，我成日都见到，但系咧，因为我其实系冇乜兴趣，因为佢系涉及校内嗰啲权力问题啊，边个做校长，诸如此类啊，肯唔肯去吓、啊、改组啊，校董会啊，又唔肯去开会啊，咁究竟系谁是谁非我？冇兴趣喎，咁啊，希望中大校友关注多啲啦，校友可以关注，我就反为唔系校友，虽然我喺度教过几年书，系咁啊，感情又唔系属
即系唔系校友啦，总之，哎，感情就因为啲学生啊，我识嘅人啊等等已经离去嘅，或者点样冇乜噶啦，所以唔系对我嚟讲特别系有特别社会意义添，因为呢啲逢系大学里边嗰啲，即系大机构里边嗰啲是非，你唔关外边人嘅事嘅，系咪？中大根据法律成立，除非佢而家违反咗香港嘅法例啊，中大或者广大咁咧。至于佢里面点样改组咁成咧，当然系其他人有权表达意见。咁好奇怪咧，唔系校友嘅梁振英好少多意见，系诶，咁啊，梁振英当然系有影响力啦。佢系啊政协啊全国，即系佢有身份噶嘛，系政协副主席，系国家领导人级别嘅嘢。咁问题就系佢又好关心呢件咁嘅小事啊。咁啊，我就唔讲，我亦都唔评论你，因为我根本唔知系嘛。究竟是怎样，但我就看到这个罗文亚这个被调查公开呢，完全就毁坏了廉署。是你是不是毁坏到段崇智的位置诸如此类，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这么强硬、啊。我的印象他不差的，因为他所谓黑暴事件、啊、中大暴大的时候，他也算是那阵是出来是施加了一些压力给政府，给即是警方。是帮啲学生追究一啲嘢。咁后来好正义嘅当时啊，段巴呢俾人改个名。咁之后站返喺政府嗰边啦。咁咪点呢咁样。咁系咪我哋应该撑佢呢？我都唔系想关心呢件事。系咪即系咁做咗几年校长啊，政府唔鍾意你，咁系唔应该做落去㗎啦，自然冇得做啦，系咪咁多大学唔公平嘅事何其多，大学里面都好多嘢系。好糊涂，好唔公道嘅，呢个唔系公众特别需要关注，我起码我唔会啊。但系我就好关注咧，呢个调查过程咧系违反咗廉署几十年嚟嘅原则，就系尽量保护被调查人嘅名誉。呢个系一个唔能够推卸嘅责任，因为你廉署个名好啊。调翻转头咧，俾你查嗰啲人咧，一般人咧就觉得咧。俾人查咧就九成九系有事，嗱呢个你不能否认，一般人嘅印象系咁，有罪推定嘅。点解我哋讲法律成日话要无罪推定？大家唔好咁即系唔好贪口想人噏你又噏，你问下自己就明啦。因为大多数人咧系有罪推定，冇事廉署点会查你啊？呢啲系唔只系你咧，系会好直接咁谂，好多。议员啊，我都见过都系咁样公开，人哋问佢我点睇嗰件事啊？哦，廉署查得啊，好通常都有事噶咯，就系咁啦。呢个系有罪推定，因为有呢个一般人嘅思维，所以廉署话佢哋做嘢要特别查过冇事，毁坏咗人名誉就唔好啦，唔专业，因为呢件事于事无补啊，我既非。即系如果做唔入件 case， 唔能够缩心窗帘，系咪？咁另外自己写报告，佢嘅权限嚟噶，你唔知啊，多人或者极度怀疑某啲人喺个机构里边啊，喺政府里边系好有问题，咁佢可以写报告，告唔到都好啦，都可以伤嗰个人，但系唔会公开嘅，唔会公开嘅。即系你学校嘅校董会知就算啦。咁佢而家如果你话要查佢太太啊嘛，系咪？同佢有冇关系？如果系有，你咪私下写报告，系咪？然后交俾大学嘅校董会去考虑咯。呢个都系廉署职责嚟嘅。咁呢啲咁嘢，普通人系唔知道保密噶嘛。而家唔系，而家所有人都知道，但系唔知咩事喎。咁对嗰个公众既唔公平，对啊罗文亚。接案的人又不公平，对段崇智亦都不公平，唯一的客观效果是什么呢？就是泼污水咯。那你廉署为什么做这件事呢？这个才是我最大的问题，这么轻率了一件泼污水的事，是不是？我又引了查削我查大侠，他做过廉署，他又很客气说得，那他是接受这个即是晴朗的天津法，如果冇搞错就应该是陈志云大师，即是做节目主持，是不是？大家都应该好有
共鸣啊，冇就马上我介绍下啦。查石海商台情侣组话表示，廉署一向坚守原则，唔会泄露调查内容及受查对象，以及保障任何人，包括受查人嘅权益，否则会对相关人士唔公道。因为你查唔等于告，绝对唔等于查完冇事冇事。咁但系好多人就觉得已经系有事，咁呢个就对嗰个被查嘅人系会一个大大嘅伤害。我哋当然记得啊，查志云系嘛，陈志云大师当年系无线嘅总经理，俾 ICAC 查，抛下一个名句，真嘅假唔嚟，假嘅真唔嚟，结果佢系冇事，系真系告佢，但系告唔入。咁喺技术上系有相当多嘅问题，喺法律定义里边有相当多嘅问题。咁我哋要尊重咧，因为佢呢啲又唔涉及政治。咁佢而家正式系做翻评论员啦。但系我相信佢对嗰轮啊，俾廉署咁样公开嘅话查紧佢，系咪？嗱，如果佢查嘅时候唔讲，到佢告啦，咁啊系人都知啦，咁啊出庭啦，咁啊法庭，咁我哋就会客观啲啦，系嘛？点都。但系咧，佢系承受咗好多压力，当时系冇事嘅结果。而廉署其实系做过好多打锣打鼓去公开晒啲嘢。唯一个好处咧，廉署系有得益嘅，因为啲人觉得廉署重要，架呢啲咁重要的事佢做。但系今呢件事，大学里边就算有贪污，唔系一件公众要急于知嘅事，你正正经经查到佢告。咁咪得咯，專業啲處理咯。點解喺而家就要公開人哋咧？係你主動公開喎，好明顯啦，係咪？咩罪都又唔肯俾詳情喎。咁總之呢個潑污水嘅效果就有啦。單單係有呢個效果，我哋就已經可以批評廉署係唔啱同埋唔專業，係咪？因為你容易傷害別人。啊，我個人曾經。评论过的除了陈志云案，系咪长篇大论得我识得公道啲讲，叫嗰个冇事。另外一单我都是激烈评论，当年而家讲系十年前到啦，嗰阵还好啊，仲系曾荫权时代啊。而家共产党更加控制廉署公署，又变咗东厂一样啦。而家协助啲人去查，啊国安佢又帮埋手一份啦，系嘛？咁你都叫做啊？警察要到，国安要到，政府要到，想搞臭边个人，廉署就肯毫不犹豫出手啦。咁而家佢仲做 ICAC case 嘅，依然如常工作嘅。如果人手太多，你做下公众教育啦，调啲人过去啦，系嘛，都得噶，唔系一定要咁样嘅，即系公众会比较清楚你做紧一件正经嘅事。廉署当年成立是香港人的骄傲，你看后面这句香港胜在 ICC， 国内就没有这样东西。我们不要将这些这么好的东西，是不是这么随便就拿来做政权不喜欢去打压别人的工具。这个才是令我非常之掌心和遗憾的。那啊，查大侠就讲得很客观，同埋很他要的，是不是那呢，廉署一直不会泄露调查内容、受查对象，保障任何人。根据廉署条例第30条呢，仲是责任来的。即是说就算比如这位被调查的人士，他都不可以告诉人他被调查。是这么严格的第30条。但是那里自从有一件案，应该是明报打个官司去，当时仲是枢密院。修改过个法例之后，又系资讯自由嘅权，咁咧就话如果系某啲情况啦，比如已经出咗搜查令啦，咁就可以啦，咁样即系而家系申请咗法庭搜查令，所以佢搜查嘢啦。咁嗱，搜查令其实都只不过系大家都知啦，法庭其实唔会质疑你太多嘅，查过冇嘢系会嘅，志云冇事啦。我哋都记得当年差唔多时间啦，去基督教政生书院搜过啦。咁自从嗰次之后呢，政生书院几年嘅筹款呢都係大跌嘅。咁问题佢查过冇嘢，仲写咗封道歉信俾人添。算係咁啦，肯写道歉信警察可能唔会，廉署算就写，但係冇用㗎嘛。
对人哋嘅伤害系造成嘅，咁又或者政府补偿翻佢咧？冇嘅，系算数噶啦。佢自己咧就威咗一轮嘅，系咪？好多人就系喺个印象里面，哇！廉署好犀利，佢查呢样查嗰样，尤其是新闻关注嘅嘢咧，廉署咧就好中意高调去。咁呢个伤害人，呢、這个伤害人，以前我话佢就系你为咗自己利益廉署。唔好话环霸已经系好唔道德，而家咧，而家咧仲衰，就系咧帮政权做嘢，系咪？帮政权做嘢，如果你话打压啲吓国安啊嗰啲都环霸，而家唔系啊，而家只系梁振英唔中意嗰个人，咁你就帮佢做嘢，系咪咁了解咧？我觉得系啊，呢个唔系同国安有关系嘛？你个医学中心好，电从治好。佢係比較抱學生咁又如何啊？係咪？咁又如何先得㗎？做校長如果唔係，你當佢偏幫學生好未啊？你做得校長個位，咁你偏幫學生都係正常㗎。咁啲差人係咪咁都唔會一個諒解嘅心態係要喺呢家而家要報復咧？係咪？要報復呢個校長咧？我就好同情佢嘅，我相信一般人都觉得佢系被迫害。廉署本来系做正义嘅事，今次做一件事咧，系完全伤害廉署本身嘅形象，亦都伤害咗社会嘅公义，好明显嘅，系咪？查实我讲得客，即系讲得温柔得滞，咁我又唔需要啦，系咪？我亦都唔惊有啲乜嘢啊，即系。我哋都吓倾过吓，同阿查大侠倾过下啦。当年嘅廉署真系唔系咁做嘢。今天嘅廉政专员咧，就系警务处叫做胡英明，非常之唔英明嘅人，系即系柳记。系廉政专员从来应该揾一个咧政务官去做，而家系揾啲揸枪嘅出身嘅人去做。系第日咧可能系警务处长去做。系大家唔使谂都得噶啦。唯一一样嘢就系、是。政府想佢做衰嘢嘅时候，佢就帮啦，因为个老细系政府共产党信得过嘅人，一齐咧将香港好嘅嘢咧毁灭，呢个就我只能够咁讲，系啊，白韵禄已经系好多次做咗衰嘢，已经俾人闹噶啦，系咪？但系佢都叫做过到啦，而家咧一出就系呢件事。嗱呢陣有咁多人質問呢件事，冇一個合理嘅解釋，廉政專員冇出嚟嗰個合理解釋。而家我都叫做公開質詢你，點解你要咁做？你唔敢做得唔得？好簡單，係咪你就查唔到案？就算係嚇、啊，你要拉人嚇、啊，真係有案查，你都查咗之後先講個名咁得唔得？係咪？即係新聞已經見曬啦，人哋唔係諗起咩什麼羅？啊，罗文啊，唔系个个谂住段崇智，咁啱段崇智又系同政府定系一啲建制有牙齿印争持当中，成件事俾人嘅印象就系咁差啦。咁而呢个新嘅廉政专员可谓毫无智慧之可言，系即系你得到啲乜嘢？你就毁灭咗廉署，储咗几十年嘅名誉，系咁啊，相当令人遗憾。咁啊，我认为最紧要你快啲讲清楚究竟发生咩事，同埋你查呢啲嘢咧就唔该尽快清楚，系。如果系咁都还好，如果你仲喺度拖咧，系继续利用件事去打击段崇智咧，咁我哋相信普通人咧就一定站喺段崇智嗰边，系。只系觉得呢个政府咧实在系太过卑劣啦，行为廉署咧亦都太令人失望啦。变咗成个东厂咁，东厂呢啲我十年前闹佢就系义气，或者我特更夸张啲讲，而家唔好意思，我成日我依家上网睇啲人好自然就叫廉署做东厂，呢个咧都唔系我想我想见到嘅事，系好啦，希望啊真嘅假唔嚟啊，假嘅真唔嚟啊，咁啊段校长。放心，系即系呢个世界公义系有嘅，啊，我哋啲最少我会睇住，系起码我会出声，啊，唔公平嘅事我一定出声，
咁如果你想我公平啲，你俾多啲資料我，公開多一啲你認為合理嘅嘢，唔好去到嗰條線就話哦，我哋唔評論。啱啱傷完人，我哋就唔評論啦。咁人哋需唔需要辯白咧？佢哋可能唔識辯白，唔敢辯白，係咪？咁你講多啲，等我嚟幫佢評個道理都好啲啊，係咪？而家我就無從評道理，只係知道咧，只係見到咧，係廉署濫用權力去傷害別人呢、這個咁嘅事實俾我睇到啫，係相當遺憾。好，完啦呢條片，多謝大家啊！